盆栽咧都通通借晒噃。哇！嗰間屋係咪嚟咧？咁啊，人哋就話嗰間屋咧有多少問題啦嚇。哎呀，仲有一樣嘢我記得嘅咧，就話喺今個月啦5號啊嚇，5月5號星期日上晝11點鐘啦。咁邱美玲咧曾經係接受過我哋節目《論盡人生》哈哈哈嘅節目主持人啦何守信啦，同埋李聯輝咧係訪問過㗎。係啊。咁我諗相信呢一餅嘅聲帶咧，屬於喺我哋嘅電台嚟講咧，就係最後一餅嚟嘅。當時咧就係訪問翁美玲嘅內容咧就係咁樣嘅話。今日朝早請嚟嘅靚女就係翁美玲。歡迎你。好啦，美玲。平時我啲同事點稱呼你啊？叫翁啊？叫翁啦，反正叫耶魯翁。耶魯翁點解咧？好多人都知啊，自從我訂咗之後咧，佢哋個個都叫咗耶魯翁嘅花名。黃翁啊，係喎，耶魯翁。但係我聽有啲人講叫另外一個花名，你冇透露噃。邊個先？小昏迷。係啦，小昏迷啊叫做。點解叫小昏迷？我就想問下佢，我就想問佢啦。因為咧嗰時初拍電視劇咧，就唔係幾捱得啦。咁冇我份嘅話，我同阿華仔兩個就會打啲叉叉面嘅鬥粉。哦，即係拍緊話黃蓉同埋嗰隻啦。咁你又叫小昏迷，咁大昏迷邊個？大昏迷咧會係劉丹嘅。即係瞓咗之後就唔可以用。佢唔可以啊！佢條咩好似濟公嘅啲鼻鼾聲，哇犀利啊！我英英最近變咗差婆啊你。似唔似先最緊要？都做得唔錯。我諗啊，有首歌話你似啊。細佬哥我似啊，因為我初初接咗啲劇本嗰時好擔心啦，因為慘啦打橫打掂睇自己都唔似真係。咁一直以嚟咧，我都被公司派去做啲細路哥啲戲啊，比較調皮啊、刁蠻啊、活潑啊咁。突然間我做啲咁嚴肅嘅嘢，我就好驚。我覺得有時差婆俾人嘅形象唔一定係男人婆咁樣嘅，差婆都可以有斯文。係真係見過好多幫辦啲女幫辦，好斯斯文文，一啲都唔似。而家真係嗰啲人變晒啦，我覺得。因為上次咧就曾經有啲差人咧想我做文話嗰啲咁嘅嘢咧，我覺得佢真係好斯文啊，又客氣，我哋驚咗佢添喎咁樣。你呢次咧就拍咗好多種類嘅電視劇啦，有黃蓉啊、邱翁啊，咁而家就差婆啊、時裝少女又拍好多啦。你真係都好多種類型都試過咯。都試過，甚至天天作愛咧，我同阿妹兩個扮咗個成60、70歲嘅白衣婆都試，我覺得幾得意。雖然唔係好似，不過睇出嚟話覺得自己到時80歲時唔知係咪咁嘅樣咧。咁啱而家拍緊嘅係邊個劇啊？天點啱拍完之後咧，我就過新加坡啦。咁翻嚟咧，我就因為要客串一集呢個楚羅漢界。一集？係啊。做咩啊？唔好咁因為我從來都未試過拍過一集嘅戲啦。咁但係好在咧，就集中喺一集入邊，就講我一個探子啦。咁呢個角色我以前未做過嘅喎，做過啲評記啊啲咁嘅嘢啊。做埋比較成熟少少嘅一個角色啦。咁結果咧就因為中意咗項羽。咁但係自己都為咗佢死鬼咗。凄涼。一將功成嘅萬骨枯。係啦。好多人為佢死嘅。咁佢又幾靚仔啊，項羽啊，你都睇啊，做項羽嗰個明星而家嗰個藝員靚仔啊，以為真係項羽靚仔唔係我哋呢個項羽真係好靚嘅，修哥啊，英明神武4個字啱啱最好。跟住又會有睇嗰報紙係時裝戲又開啦，係咪？唔係時裝嚟嘅，係一個文裝。文裝。咁啊，將會喺7號開始啦，咁就同阿 Ken 合作啦。好得意，係咪第一次啊？以前咧都曾經有2部戲係同埋一齊咗，但係永遠都做好少做對手戲咁樣。而家係咪2個做男女主角？係啦，大家做對女嘅嘛。咁就打輕就熟，好投入咧，都唔係嘅，可能有時會幾尷尬啊！真係一次，我諗或者會加 NG 檔鏡頭多好多喎。點解先？我唔係好明。會唔會啊？唔會嘅，因為通常嚟做嘢都公私分明㗎，何必師傅？打你後路先。咁嘗試好多種類嘅戲都好嘅。咁不過你兩個咧就合作喺電視劇集，你唔中意好多。正正經經話真係做男女情或者係對手戲，咁真係未試過。佢唔中意我，咁劇中永遠都中意第二個女仔嘅。
唔緊要啦，係啊，劇中中意第二個女仔唔緊要，私底下唔知啦咁。到時你揾啲日本同埋佢。最近你就走埠啦，去咗新加坡登台啊，係咪你第一次出外登台啊？唔係噶，今次咧就係呢2年幾之後第4次。哇，好密啊，都唔係嘅，外邊啲觀眾歡迎佢嚇。呢個係呢個係一個問題。另外咧係嗰啲美金歡迎佢。去到揾好多美金翻嚟㗎嘛。揾好多美金。第4次啦，你好似你曾經去過歐洲嗰邊有。歐洲嗰次又唔算啊，嗰隻如果計埋嗰隻第5次嗰隻去咗同阿華仔唱一隻歌嗰啲一曲走天涯，係好耐嘅事啦，嗰時已經。咁啊，去過泰國啦，係嘛？可唔可以自己真正去嘅咧？就第一次就係泰國。咁啊，直情驚到咧要俾人哋掹出台嘅，因為我冇啦，冇出台啦，冇啦，咁嗰個 manager 就一腳踹咗我。嗰時係第一次，咁啊真係好驚。咁第2次咧我就去咗新加坡啦，第3次同阿廟啦。又係新加坡。廟嗰次係去 KL 吉隆坡。吉隆坡。咁啊，自己今次就再去翻新加坡。今次單張褲啦，係嘛？哇，好犀利喎！唔係嘅，咁驚咯，都唔係噶，我哋你估你何必師傅咁咩？我哋一出台啫，就唔知自己講乜噶啦。唔好咁講，你去登陸，平時我好少聽你係練歌嘅喎。真係好少啊！所以我老師實鬧我嘅，通常都係下個禮拜登台，呢個禮拜老師點算啊？我啲譜未掂啊咁啊，因為時間問題啦，同埋自己咧就又唔係真係歌星出身啦，就可能即係對唱歌嗰啲興趣唔係真係咁濃啦。咁啊為咗揾食揾兩餐冇法子啦。咁啊最好有一樣咧，就可能嗰啲觀眾即係覺得你我嚟睇係睇你，唔係話睇你唱歌，咁就接受咗同埋原諒我啦。咁目前喺新加坡邊咧，呢次去到啦，咁你係咩形象喺度俾佢接受？我之前咧就係着間楚留香嗰成套，成套古裝相啦。咁我一出嚟就已經係打咗拉晒，打咗楚留香個樣嘅。咁佢好似俾佢有種對一對睇似唔似先咁嗰種。咁佢哋就啱啱播緊楚留香。我又記得咧話喺再講翻啦，頭先5月5號啦，我哋嘅節目咧論盡人生哈哈哈裏邊咧，咁除咗話同我哋嘅節目主持人傾過偈之外咧，仲同3位嘅聽眾傾過偈嘅。我相信呢3位聽眾咧，應該咧就係同翁美玲最後傾偈嘅3位朋友。呢個真係非常之珍貴嘅聲帶嚟。同埋翁美玲咧，一路翁仍然喺我哋嘅身邊。個故事咧就聽眾可以打電話入嚟同佢傾偈啦嚇。如果電話得嘅話咧，根本已經排晒隊噶啦，直着黃針。咁快出，係啦，翁美玲交俾你啦，好唔好？喂，翁美玲啊，係邊位？我係你個影迷嚟嘅。係啊，開心啊，開心，好開心啊！我好開心打通電話添喎。係咪咁好運嘅第一個就你喎？緊張好耐之前練咗成半個鐘頭噶啦。練咗成半個鐘頭。好彩我早通知你咋我。好辛苦先打到㗎。你有咩想同我講咧？我想問你啊，你中意食啲乜嘢㗎？哦，講食就多咯，我諗10分鐘都唔夠我講。因為我都唔咧中意食生果多。中意食榴蓮啊！哇！你想嚇死我啊！好難食㗎。我唔得啦，榴蓮係咪一個話好嘢喎？第一個講中我唔食嘅嘢喎。因為頭先我打到叫我話食一嚿俾幾多錢我話你唔使打到，我輸緊嘅呢個。你可唔可以等一陣啊？等錢我啊！好快2秒。2秒，1、2，喂。去咗邊度？我諗4、3、2，喂，好快啦！你入去咧？你攞咩嘢嚟？我想即係聽唔到個心機啊！你聽唔到個心機啊？聽電話咪得咯。好細聲嘛？我講大啲啲，因為我今日咧後面唔係幾舒服。已經好大聲啦，對我嚟講。想問你啊，你會唔會拍電影㗎？我喺度等緊啦，期待又期待啊。咁可能即係時間問題咧，有時我得閒咁啊，電影公司又唔揾我咁我唔得閒咧，直佢揾到我又冇期俾佢，咁佢就嬲咗我咧。唔會啊！我話俾你聽啦，翁美玲好快拍電影啊！而家有幾個大公司準備同佢簽約，真係㗎。你中意同邊個拍檔㗎？湯鎮業啊？係咪啊？唔係啫，我啲同何邊師傅拍嘅。我唔襯啊！唔係我啊，邊位同事冇所謂嘅，因為個個都有唔同嘅趣事啊嘛，出嚟。咁啊！係啊，想問你一樣嘢咧，
你咧同湯俊義係咪真係好好朋友㗎？幾好啦，我好多朋友嘅，你都可以係我好朋友㗎。係咪啊？係啊，點參加你影迷會啊？我諗你要打去公司問問你呢個問題。點問啊？打去無線啦。好啦，你打去無線問啦，嗱，因為我哋仲有好多電話，我哋唔俾啲機會其他啲朋友同阿翁美玲傾偈。已經2分半鐘啦。OK，好，拜拜。邊個啦？拜拜。第二位跟住，喂，早晨，早晨，呢個男士嚟喎，係咪呢個男士先？係啊，係早晨何必，早晨輝仔，早晨，阿子啊，阿子啊，阿子，你問下翁美玲啦，我俾你1分鐘時間。好啊，翁美玲你好，你好。我想問下你咧，嗱，你當年參加過香港小姐啦，你今年香港小姐就嚟選舉啦，你自己有咩特別嘅感受啊？感觸啊，老咗幾年啊。唔係啊，佢就2年前參加，就好後生嘅啫。你點解會當年會參加香港小姐嘅？咩原因啊？玩啦，我翻嚟啱啱嗰時候咧就讀完書啦，做咗嘢啦，咁啊嗰邊太悶啦，我話不如我翻嚟香港玩。咁啊契娘就話翻嚟啱啱就嗰段時間咧就選美嘅喎，咁我話呢個遊戲好玩喎，咁咧佢就想我嚟參加，咁我當有經驗啦，咁的而且確咧就學咗好多嘢。同埋一個問題咧，即係你最近咧同湯俊義拍對手戲啦，未拍啊，即係就嚟拍啦，即係你會唔會驚住會 NG 啊成日啊？咁都唔會嘅，喺入邊佢又唔係湯鎮業噶啦，佢又唔知乜哥乜仔噶啦，係咪？唔同啲咁嘅感受啫。冇啦，就算同你拍我都一樣係咁嘅感受嘅啫。嗱，啲嘢講俾你聽啦，就佢咧就同湯俊義拍有着數咧，就係個 rehearsal 時間特別多嘅，放心啊！多謝你嘅電話喎，好，下一位，喂。下一位嘅電話未有聲播。喂，你好，邊位啊？阿怡啊。阿怡，我又俾1分鐘你同阿翁美玲傾偈啦吓。好啊。翁美玲啊。咩事啊？我想問下你咧，大概幾時會諗住結婚啊？哇，呢個問題正頭。問下我睇上司先得啊。咁啊，我係睇佢上，佢就話我咧，起碼都等咗5年啦。我而家好心痛又好失望。咁啊唔知係咪 TVB 啲合約咧就？唔係啊，真係啊，佢就咁話啦，話咁話，但係緣分同埋姻緣又好難講喎，點答你啊？係咪先？知嘛，自問你。你唔知，我自己都唔知啊。係你係咪有啲好好介紹俾我啊？都唔使啦。都唔使啊？你都有咗啦。哇，我有咗，冇啊。即係都有咗比較親密啲噶啦。係啊。咁咪得咯。咁咪得啦。哎呀，仲有啊，我想問下你咧，會唔會一路做電視落去噶？定話有冇諗住即係做一輪啊，或者去讀下書啊咁嗰啲噶？都有啊，啲讀書始終都係有用啦對自己。咁但係 TVB 合約咧就仲有幾年遙遙長啦。咁我諗都要做完嘅，除非即係好似話齋嫁人啫。你呢排係咪比較得閒啲啊？比較上少少啦，但7號開又要開工啊，好凄涼啊。咁又要忙到幾時噶？忙到都要問我6月中6月尾到啦。6月尾啊？咁啊，到時你留意睇下翁美玲嘅戲咯喎。好啊，實睇噶，我好中意睇嘅。跟住我挑戰佢造型先。幾啦，不過成日都梳起啲頭髮就唔係好睇啦。點解咧？中意你放低嗰陣時咧。肯定唔可以嘅，差佬唔可以揼住個眼，拮住隻眼，揼住掂啊！其實我應該剪咗好似而家嘅男仔裝先啊。咁都幾好啊。係咪啊？你知唔知我剪頭髮先？幾啦？幾咋？即係長頭髮有睇，短頭髮有睇咯。唔識講嘢啦。咁唔知啊，點樣都好睇啊！你繼續睇落去咯，幾捧場啊！多謝你電話。